各位標迷，你哋好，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嚟到差唔多5點鐘啦啊！豬仔咧就要介紹一隻咧好有玩味嘅一隻 G-Shock。咁啊嗱，其實咧呢隻 G-Shock 咧，豬仔咧應該介紹過2次啦都。咁啊應該喺4至5個月前啦介紹過一次。咁但係當時好多標迷買唔到啊！前2次都係好多標迷買唔到啊！一隻咧 Vibration Alarm。嗱，呢個震動鬧鐘嗱，其實 G-Shock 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款式啦，大部分人會認識嘅5600方塊啦，豬仔成日會介紹噶啦，因為我最中意個殼型嘅，咁亦都有3隻眼仔嘅6900啦嚇，好搶 Fold 嘅 icon 嘅，咁亦都有好多人喜歡近呢幾年嘅農家橡樹啦，8角形嘅農家橡樹，咁但係 Vibration Alarm 咧係一隻極具玩味嚇，帶有少少復古氣息嘅一隻G-Shock，咁呢隻究竟有啲咩玩味咧嚇？佢啲獨特性又喺邊度咧？嗱，最大嘅賣點咧，當然佢有震動鬧鐘啊！嗱 ，Vibration Alarm 咧就係震動鬧鐘啦。咁呢度寫住 Vibration Alarm 嘅，6時位置嗰度寫住咗。咁同樣擁有一般 G-Shock 嘅強大功能啦，例如防震嘅防撞結構、礦物水晶玻璃錶面、200米嘅防水嚇，基本呢啲功能咧，照明燈嘅功能都係有嘅。咁而呢隻錶除咗有呢個震動鬧鐘之外咧，佢仲有呢個Auto Light 係啦，叫做咧自動燈嘅自動燈。咁我試下 hold 住個自動燈先，開咗 Auto Light 先，係啦。咁你見到呢度咧 LT 咧就會着咗噶啦嚇。跟住咧我哋試下45度角，係啦。咁跟住佢會自動着燈嘅，見到係啦。咁佢自動着燈嘅，咁同埋個背景燈功能咧非常之清晰易睇啊！嗱，如果玩呢隻最咁有特別玩味嘅 Vibration Alarm 嘅話咧，我自己咧就會揀我手上面隻顏色，第一，易於清晰讀視，因為佢有反顯嘅，但係反顯咧就真係比較難睇啊！呢一隻款式，咁呢個正顯啦，白底黑字嘅。第二咧就係呢隻錶咧，仲有一個好大玩味嘅地方啊，就係咧佢除咗有 Auto Light 之外咧，就係有震動鬧鐘。嗱，呢啲玩玩味嘅手錶咧，我都會揀傳統嘅一個顏色啦，可以收藏呢個傳統顏色就會比較襟睇啲，係啦，耐睇啲。好啦，嗱有震動鬧鐘，有呢個 Auto Light， 咁啊震動鬧鐘咧等間先試俾大家睇。嗱，佢仲有背景燈功能咧，可以揀1秒、3秒同5秒嘅嚇。通常咧就1.5秒同3秒嘅調節嘅，呢個有1秒、3秒、5秒嘅個背景燈功能，咁方便你夜晚咧易於清晰讀時嘅。咁有5秒嘅燈掣咧就可以好清晰睇到個時間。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下呢隻錶先。嗱，基本嘅防撞結構、200米防水、燈鬧鐘計時、全自動日曆，至到2099年都有齊。嗱，佢嘅電池壽命咧，嗱呢個機芯都比較慳電喎，採用咗 CR2032嘅電池，5年到咧先需要更換電池一次啊，5年左右。嗱，成隻錶雖然有咁多嘅功能，咁多強大功能，但係成隻錶嘅總重量只係75個 gram 嘅啫。咁等陣先磅俾大家睇，同埋佢錶殼嘅設計咧都係一個比較強悍嘅設計。你見到佢咧好似有高達頭咁嘅，同埋上下咧有2個泵把位咧，同個玻璃咧凸起咗，同個玻璃有一定嘅距離。個錶面咧亦都好有玩味喎。你見到佢咧呢度好似個我哋平時掟飛鏢嗰個錶把咁樣啊，個設計好似錶把咁樣。咁啊刪咗個 Auto Light先，撳住中間6時位置嘅燈掣。係啦，跟住刪咗 Auto Light，咁你見到佢好似錶把咁樣嘅設計嘅嚇，咁啊着咗咩功能？呢度就會着燈啊，係一個功能盤嚟嘅。咁啊呢度亦都係啦，有條 bar chart 啦嚇，就係一個秒盤嚟嘅，係一個秒盤嘅設計，咁都幾得意嘅設計啊。6時位置咧就係個 G-Shock 嘅 logo 嘅按鍵啦，就係一個燈掣嚟嘅，有個 G 字喺度嘅，同6900有啲相似嘅。好啦，錶帶方面咧嚇，佢可以攤平佢變為一字咁樣嘅，同而家 G-Shock 咧佢一定係屈埋咧有啲唔同，同埋咧佢呢度有個護腕嘅設計，呢個有護掩嘅設計。嗱，呢個護掩設計咧非常之好啊，戴上好貼手之餘咧，同埋咧出汗嘅時候冇咁容易啜手嘅，咁呢個亦都係唔錯嘅一個設計啊。好啦，咁啊左右2個按鍵。中間就6時位置一個按鍵嚇，跟住咧再加上咗錶底咧就採用咗4粒螺絲係穩嘅不鏽鋼底蓋，咁上面咧就寫住20個巴防水啦 ，water resistant 啊，寫住咗呢個stainless steel back 啦嚇，中國製造啦 ，made in China 啦嚇，跟住中間有 short reset 嘅 logo 啦，GD350嘅 -1。好啦，嗱呢隻錶咧試下玩下功能俾大家睇咧，嗱左下角有毛掣嚟嘅，咁啊呢個我一入咗去 ，sorry 啊，再嚟多次先，好。去翻第一個版面，咁呢個時分、秒、星期、月日，咁喺第一個版面可以睇晒呢個時分、秒、星期、月日嘅。好啦，我哋再撳一下左下角按掣，咁呢個咧 Well Time 嚟嘅，咁可以搞一個兩地時區時間嚇，兩地時區時間。咁 G-Shock 對於 G-Shock 嚟講呢啲係基本功能嚟嘅啫。咁Alarm 啦嚇，可以搞一個 Vibration Alarm。咁呢度有 Alarm 咧，Alarm 2、Alarm 3、Alarm 4、Alarm 5個鬧鐘嘅。再去
就係一個 stopwatch 嚇 ，stopwatch 一個計時模嘅功能嚇 ，stopwatch 再去咧就係一個攤碼倒計時。嗱攤碼咧我就試過震動鬧鐘俾大家睇，咁其實我用咗2秒，我 set 咗2秒鐘啦，跟住撳呢個，咁其實佢倒轉嘅時候咧，嗱而家震緊嘅。咁佢喺度斬下斬下，其實咧，因為喺鏡頭前面聽唔到個震動聲啦，其實佢都幾震下嘅嚇，好震嘅，即係你一定 feel 到個震動聲嘅個震動感覺。咁震動時間大概10秒鐘左右啦 ，around 10秒鐘左右。嗱，呢個錶有一個好處，如果平時你要開會嘅，譬如你份工作要開會嘅，咁咧校呢個震動鬧鐘咧就唔會嘈到人啦嚇，咁啊大概知道幾時到啦你嘅計時，咁佢有個震動嘅功能，同埋咧嗱，如果我自己咧每一日咧，其實我習慣咧都係校鬧鐘起身啦，咁我就早過我太太起身嘅，咁我8點零鐘起身㗎，咁但係佢未起身嘅時候咧。咁變咗咧，我如果帶住呢隻錶咧瞓覺用震動鬧鐘嘅話，就唔會嘈醒佢啦。咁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啊！呢個幾得意嘅一個玩味嘅 G-Shock。好啦，嗱講到呢度啦，嗱咁強大嘅功能，咁啊嗱震動鬧鐘就試咗俾大家睇啦 ，Auto Light 又試咗俾大家睇啦，燈掣咧就 hold 住佢，就開翻個 Auto Light。係啦，咁45度角度啦，微微傾斜咧，佢就會自己着燈噶啦。咁呢個係 Auto Light 啦。咁究竟點樣校嘅咧？咁啊嗱 ，Auto Light 試咗俾大家睇啦 ，On Off 咧就 hold 住呢個燈掣。咁而至於咧校時間咧，我哋 hold 住左上角按掣。咁你見到 UTC+9嘅，咁其實我哋可以校個 UTC+8。係啦，我哋可以校個 UTC+8。跟住咧我哋撳左下角模掣。咁呢個係冬令夏令啦，咁呢12小時定24小時切換啦，我哋去校個24小時啦，咁而家咧就4點幾嘅4點幾嘅，咁其實咧就即係應該16點啊，咁啊校翻去16點先，係啦，校翻去16點，係啦，咁啊47分，好啦，跟住咧校埋年月日2025啦咁我哋可以透過上下兩個按掣校到2025，跟住校到再跳咧就8月。再跳幾多號？我再跳咧就可以瞄咗個聲佢嘅，呢個可以揀瞄咗個聲佢嘅。跟住咧可以揀1秒燈啦、3秒燈啦、5秒燈啦咁呢個揀5秒燈。跟住咧 vibration 呢度可以着個 vibration 或者 off 咗 vibration。咁呢度咧就如果 off 咗嘅話，佢就會冇咗燈噶啦。着翻佢有翻個燈仔喺度。好啦，咁啊校埋震動啦。好啦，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好啦，咁啊呢個校好咗啦，成個玩法就校好咗啦。咁我講緊係呢個時間啦、vibration 啦、Auto Light 都校好晒。好啦，講緊呢個錶咧，成隻錶嘅總重量磅一磅俾大家睇先。嗱，75個 gram 嘅，75個 gram 嘅重量。好啦，磅一磅先，講緊係我磅出嚟就73個 gram 左右，73.8、74個 gram 左右啫。咁我5年電池，咁都幾好啊！玩5年先至需要更換，一般佢寫得比較保守啲嘅。咁如果你唔係成日玩個 Cono 啊，唔係成日玩個 vibration alarm 啊咁咧其實可能去到6、7年先需要更換。時間標準誤差值雖然冇藍牙連接功能，亦都冇呢個電波對時，但係咧佢係非常之準確，講緊係正負15秒，一日少於半秒鐘嘅誤差。咁啊嗱，所以呢隻錶咧非常之正即係成個錶我自己覺得咧就好有呢個玩味玩味性啦，我哋叫玩味啦玩味錶玩味錶嘅。咁啊呢隻震動鬧鐘嘅 vibration alarm，咁坊間咧大概賣緊幾多錢咧？嗱，1240蚊嘅香港建議零售價。坊間大概賣緊有啲700幾蚊啦，有啲就600幾蚊啦Price.com 728，咁豬仔有個超筍價啦，我真係特別抵呢隻錶，每一次我睺到平咧，我都會攞翻嚟介紹俾大家，我會繼續堅持介紹俾大家，因為呢隻錶咧好有玩味嘅 G-Shock。咁啊嗱，價錢大家最尾先講，我讀埋個錶徑先。直徑方面咧就去到講緊係47M 嘅大錶徑，47M 大錶徑。厚度方面咧講緊係14.9mm 嘅厚度，而粒to粒咧就去到講緊52嘅。嗱，有啲新嘅錶迷咧，如果要落單嘅話，可以係喺標題嗰度揾豬仔 WhatsApp 電話 WhatsApp 俾我得，打俾我都得。咁啊嗱，雙針孔嘅設計啦雙針扣嘅，你見到雙針孔設計雙針扣，咁再加上咗個油環。係啦，呢個樹枝嘅油環，咁我戴上豬仔14.8 cm 手腕，我戴到第3格嘅，我手比較細，戴到第3格，咁但係 OK 嘅，我自己覺得啦，雖然47M 錶徑啦咁但係咧戴上好貼手啊，因為記唔記得頭先我片頭講過有個護腕嘅一塊染喺度啊，所以戴上好貼手嘅，同埋唔絕手咁同埋好有型成個高達頭咁樣。好啦，咁啊呢個亦都係夠晒玩味，即係又有呢個Auto Light 啦，又有呢個vibration 啦咁啊同埋咧有5秒燈啦咁你睇下係，着燈着好耐咁5秒燈嚟嘅呢個係
好唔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呢一隻5年電池嘅震動鬧鐘玩味 G-Shock， 咁啊究竟幾多錢咧？嗱，1240蚊定價，出面嘅定價咧係唔影響到豬仔嘅推介嘅價錢嘅，528蚊528蚊堅持住呢個價錢俾大家，盡量528蚊。咁啊，豬仔咧手上面咧就有一隻現貨，咁聽日咧就會有多5隻翻，總共6隻今次翻到總共6隻嘅528蚊呢隻 Vibration Alarm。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啦。咁啊，震動鬧鐘嘅玩味 G-Shock。咁如果你仲未擁有啲 GD350 嘅殼型咧，強烈建議你擁有一隻因為一嚟價錢平啦，性價比值高啦二嚟咧佢就有一啲玩味嘅功能啦Auto Light 啦、5秒燈啦同埋震動鬧鐘咁呢啲都係一個玩味嘅功能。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嘅推介咁有翻吊牌啦、原裝盒、說明書、保證證、收據1年保用嘅528蚊，希望你中意。我哋下集見啦，拜拜。